Hello，咁多位觀眾，大家好，咁歡迎嚟到我哋呢個嘅 channel 啦，又咁好啦。上集咧就探索咗呢個嘅 Bastion 啦，咁今集我哋就要探索地獄堡壘啦。好啦，咁瞓完覺之後咧，就準備出發啦。睇下我帶齊啲抗火藥水未？帶齊，好帶齊可以行啦。咁好啦，好攰啊！好啦，咁我哋就喺地獄亂行下，睇下揾唔揾到地獄堡壘啦。但係我覺得地獄堡壘其實係難揾過嗰啲黑石堡壘，即係 Bastion， 同埋係難揾過啲地獄死鳩命，係主要係難揾啲啊，真係難揾啲啊！跌唔到我 Enter Portal 出嚟，跌唔到算。咁真係難揾啲嘅，咁點呢？咁我都唔知啊，係地獄堡壘係真係難揾過黑石堡壘同埋嗰個緋紅森林，仲有嗰個藍色森林嘅，但係都冇所謂啦，我哋照揾下睇下揾唔揾到啦。但係可能真係要用 Chunk Base 啊，如果揾唔到就用 Chunk Base 啦。睇下之後我點揾唔揾到啦。咁好啦 ，Let's go， 冇死我，好。咁就如我前面講到啦，我今次真係揾唔到，係真係好難揾。咁所以冇辦法，都要照用 Chunk Base 啦。咁好，咁就一齊睇下 Chunk Base 啦。我 search 下 Chunk Base 先，等一陣啦嚇。OK， 我見到啦。咁哇，距離呢度都400幾格咯，都好遠喎。可能一開始我行錯方向，其實一開始我都應該用 Chunk Base。唉，算啦，咁多位觀眾。咁好啦，後台嘅我應該唔會將 Chunk Base 個畫面擺喺度噶啦。咁好啦，咁我而家行啦。仲有我而家出現咗糧食短缺嘅問題。雖然金胡蘿蔔係補到好多，但係我唔清楚其實係咯。算啦，係咁，我哋行啦。好，咁各位觀眾，咁我終於係揾到啊！你知唔知幾艱苦啊？揾得黐線嘅，唉，真係等陣。一陣間我要噴下呢個抗火藥水先，3分鐘啊嘛，可以維持到，咁都 OK 嘅應該。哇 ！OK， 而家要噴啦！我見到上面已經有烈焰使者等緊我，真係非常之好咧。呀！哇！得離開，打不過就離開。咁好力啊！一根薯條 ，OK， 好，而家行緊先，好力啊！而家呢度好力唔掂，好力超力巨力，所以2隻我應該搞得掂嘅。我而家又有抗火，大家望我呢個畫面應該都好力喎，真係。加上我唔夠電嘅關係啦，都應該都好力。哇，好危險㗎！黑色呢隻嘢知唔知？都係得一支啫喎，呢一支烈焰棒啫喎，而家都係得。咁渣嘅喂，有冇啲新怪磚俾我打咧？唔知。有新怪磚，OK。我見到有危險人物喎，師兄，有2隻危險人物喎。但係我抗火效果就係冇，等一陣。擺多支先。我一天不怕地地不怕，咁就而家有幾多個？有5條，block 咗喺度先，唔好俾外人入嚟。快少少。咁趁而家我同大家講個新聞啦。好，咁今日呢，我想介紹嘅就係呢，喺 Thread 上面爆紅嘅元朗大堡冰室啦。係啦，咁佢係點樣爆紅嘅呢？咁就係喺 Thread 度爆紅啦，我頭先都講過啦。咁就係呢，因為呢，有啲人呢，喺啲唔關事嘅貼文啦，即係唔關大堡冰室事嘅貼文啦，跟住都留個言，就係留嗰段潮文啊，嗰件
嗰個 slogan 啊，就係咩呢？元朗嘅大寶冰室，每一塊肉餅都係嚟自元朗大師級嘅肉餅工匠嘅手工之作。佢哋圍內有真實力識食嘅手足，都稱之為味蕾炸彈。全亞洲最優秀嘅肉餅飯，大件夾使食，仲要鄰近西鐵站、巴士總站，交通方便。就係呢句嘅潮文啊，搞到佢爆紅啊，跟住啲人都等咗1個半鐘啊、2個鐘啊，係啊。不過而家大寶冰室都限購嗰個肉餅飯嘅，我記得就好似原本由300份啦，限購慢慢減少到150份，就係咁。大家有機會都可以試下。咁我就唔想排咁耐隊啦，係啊，我諗等熱潮退咗我先去食。咁好啦，拜拜。好，咁大家聽完嗰個新聞，唔知又覺得點呢？咁我哋而家繼續嚟打驗神啦。哦，又係冇，你走咗先啦，唔該。係非常好，睇下先。出咗。What？ 有咁唔好彩咩？我而家幾多字啊？又係哇，又冇跌啊！哇，真係好好彩喎！次你。哇，其實我唔應該打你，想打你個仔啊頭先。唉，好啦，咁頭先拎咗機，而家再嚟好力機啊頭先。唔知，因為我唔夠電啦，加上所以好力機，冇所謂啦。係直情出咗去，Minecraft， 黐線，冇所謂。我而家爭一根啫，爭一條啫，而家。應該夠啦，8條夠唔夠呢？8條其實都係咪唔夠嘅？我出面嗰隻俾多一條我。等一陣，不妙，嚇死我！死下，冇嘢，封咗佢先，哇，好恐怖啊！真係死！我而家唔係好多血啫，要快啲回血。9條應該夠啦。9條真係夠啦。10條啦。唉，我當你整藥水要多啲 ，OK？ 我當我自己整藥水要多啲 ，OK？ 3隻點都出1隻啊嘛 ，OK 夠啦，完全夠咯。啊！有冇？有11支夠晒。咁好啦，而家翻屋企啊。咁我行翻屋企定死翻屋企呢？咁梗係死翻屋企啦。喂，你唔好偷襲我啊！我係應該冇，係。咁我而家死翻屋企啦，拜拜。咁好啦，各位觀眾，咁翻嚟啊。好，咁基本上呢，我哋下集呢，就真係去打 Ender Dragon， 或者係去嗰個叫咩啊？死啦，老弊晒。或者係淨係去祭壇先，睇下點啦。睇下下集淨係去祭壇啦，定係打 Ender Dragon。咁好啦，下一集再見啦，拜拜。咁好啦，其實唔係，仲有，其實我都整好晒，全部準備啊，啲衫啊都準備好晒。咁下集就真係嚟真㗎啦，下集好啦，拜拜。